今日我哋上到嚟主教山頂西望洋瞭望台，就係睇一個別墅，900幾個方實用。我哋而家落去睇睇主教山莊，喺呢一邊係極少放盤，而上到係主教山莊別墅一層，我定義為係一個觀景台。原來西望洋真正嘅瞭望台係喺呢一度。呢個室內空間，你翻風落雨入去都冇問題，就坐喺呢一度，望住我正前方呢個景觀。望翻出去就係觀光塔、西環橋、環球，甚至灣仔，半個澳門都望晒。真正嘅瞭望台就喺你個別墅嘅第一層。一度咧係講有光嘅位置，有3層，樓下2層係地庫。係你有咩用途啦？我哋而家落去樓下望一望先。呢一層嘅平層，我會用作做房，因為後邊有2個好正嘅露台，望正前方嘅景觀。你諗下，你一瞓醒喺間房行出嚟就有呢一個露台，呢一層有2個露台，鏡頭前嗰度一個，同埋呢度一個。我哋可以望一望其他空間先。你話澳門街真係好少有咁嘅位置，望一望呢一度向下望，仲有幾多層？上面好多層，呢個位置可以做間房，好特別，每一層都差唔多，只係有啲有平台，有啲有露台。呢一度我哋到時都可以做房，望翻出面嘅景觀。我哋平時睇好多，真係好少睇呢啲單位。我哋而家落去睇埋下邊嗰層，下邊嗰層就係冇露台，但係啲窗好有特色拱形嘅建築風格，就係連啲葡萄牙式嘅建築風格，望落去個感覺真係好唔同。澳門基本上你係揾唔到一樣嘅感覺。主教山莊嘅地段屋苑都係最有價值同埋最珍貴嘅。呢一層就係冇露台冇平台，完全係室內嘅空間，多窗，超級多窗嘅呢一層係。但係你有咩用途啦？我哋再往下睇下一層，呢一層大平層有後花園同埋個大平台，就係我身後邊呢度啦。外南面呢一陣冇窗，就啱啱先行過呢度。咁再往上就係望台、觀景台，嗰邊就係後花園，可以兜晒過去呢個位置後花園。我哋再望下邊。鏡頭前嘅你睇到呢一刻，你係有興趣主教山莊，可以聯絡翻我哋睇呢個單位。有興趣嘅話，點擊我頭像會揾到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我所有平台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睇埋落去。下邊仲有2層，就冇燈冇窗，我哋落去望望。呢個平層就係冇窗，個空間面積就同上面嗰啲一模一樣。咁你去望一望啲空間。有啲咩用途你就自己再諗啦。我哋再落去樓下睇睇，下邊嗰就同呢一層一樣，但係會再暗啲，因為採光會再爭啲。落到嚟樓下最底嗰一層係好適合喺啲紅酒，溫度同個濕度係啱啱好。我哋望翻成棟建築物，由呢個角度望上去，真係正。呢度仲有個副樓，可以俾工人用，主人家同工人係分翻開，仲有得再落去。下邊呢度都仲有一層副樓，有2層可以落嚟。嘅你如果有興趣呢個主教山別墅，就揾我哋睇啦，因為極少放盤，最珍貴、最有價值嘅地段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